導師、隊員、隊目、家長、朋友，各位大家好。咁咧我睇落去其實都好熟悉㗎，我覺得嚇。我頭先喺度諗咧，其實同生會都有幾多分隊喎。我喺度數啦，不如一齊數下。我數漏咗你提我嚇。咁咧幾年前有嚟過呢度啦，重新學校啦，有基督少年軍啦，應該都有3、4年嘅時間啦嚇。咁咧就重生會救恩堂啦，都喺港島區嘅，都有我哋嘅分隊150啦。咁今日好開心又見到重生會西貢堂嘅105分隊嘅隊長啊、導師啊、隊目咁樣樣。咁咧跟住咧就應該係深水埗重生堂咧都有基督少年軍嘅。咁最新，我記得最近又去過一隊咧，就深水埗重生中學啦嚇，佢哋都開咗基督少年軍。咁都幾好喎！數下，我有冇數漏啊？哎呀，係喎，真係數漏咗喎。OK， 多謝阿 Sir 提醒啦嚇。係啦，重生會嘅窩美堂係啦，西貢學校係啦，都係有基督少年軍，好感謝神啊！其實我頭先坐喺度咧，我諗下我今個禮拜着咗呢套制服着咗幾多次啊嚇？4日都要着制服，咁咧就尋日咧就去咗另外一隊基督少年軍267分隊嚇，即係早過你哋一個 number 嚇，就喺呢一個屯門啊中環基督教會何福堂小學，佢哋就開咗呢個基督少年軍，咁咧又好啦，因為學校又同教會有一個嘅合作，佢哋教會早幾年前開咗，跟住而家到學校，咁呢度就調翻轉下，學校開咗幾年，而家就到教會又開承接我哋嘅隊員，咁好感謝神，即係好多機會俾基督少年軍。咁我成日喺出邊開會啊，或者參加啲典禮咧，都見到唔同制服團隊有啲行家，佢哋有時就話你哋基督少年軍好勁喎，呢幾年咁樣不斷逆市擴充喎。頭先阿隊服就話制服團隊都萎縮啦，都其實都有啲根據啊，啲數字其實即係有啲制服團隊啲都人數都下降緊，似乎基督少年軍咧係神好祝福我哋咯，即係不斷有新嘅隊去擴展發展。咁我哋而家最新嘅隊號咧係知唔知幾多啊？隊員269啊嚇，269隊就係大埔浸信會嚇。咁今個月都係不斷咁樣着制服，不斷咁樣去，聽日都要去嚇。咁咧就好多謝上帝啦。咁我介紹下基督少年軍，我知道有家長喺度，可能你哋都不如一句講晒，就係你哋可以好放心擺你哋嘅小朋友啊，你哋嘅隊員可以喺教會同埋學校入邊咧參加叫基督少年軍嘅訓練，藉住紀律同埋着制服、步操同埋基督教教育嗰個培訓，讓到你哋嘅小朋友咧，你哋嘅年輕人係能夠有德智體群美靈咁多方面咧，係一個好全人嘅發展啦，同埋舞組咯。咁少年軍唔係淨係香港有咯，我哋係一個國際性嘅青少年制服團隊。咁香港、新加坡、馬來西亞、文萊，甚至佛教嘅國家泰國、印尼最近嘅地方澳門咧都有少年軍啦。上帝都係好祝福啊，讓呢個青少年嘅福音去工作咧，喺普世性啦，有60幾個國家咧都有少年軍。咁我哋香港咧今年就知唔知幾多週年紀念啊？係啊，你哋真係犀利啦，都係好響應啊！咁好多謝上帝啦！我哋最近可以喺地鐵買咗一個廣告，唔使錢嘅嚇，幾好喎！即係要俾少少製作費咯，都唔係唔使錢。咁可以俾我哋即係其實更加咧，唔係淨係教會學校去認識呢個團隊，我哋都好希望可以喺普羅大眾喺香港社會都有一個正向嘅能量咧，去建立青少年人啦。咁最新嘅發展，除咗我哋嘅隊號啦，我哋不斷去建立團隊，唔單止喺學校、教會、青少年中心啦，或者一啲庇護工場特殊學校都有我哋嘅團隊之外咧，咁我哋都要都不斷向外發展啦。我哋最新咧有冇去過馬灣挪亞方舟我哋嘅追訓中心啊？你都未去過，快啲上網，唔知點樣報名咁啊！快啲去啦嚇！咁咧就我哋係好歡迎嘅，亦都我哋係好想咧去服侍到唔同嘅團隊、分隊同埋教會。咁挪亞方舟呢個工作咧，其實都傾咗
咗好多年好多年。咁好多謝神俾我哋喺入邊咧有參與喺其中，我哋係會做一個戶外歷奇訓練中心呢個跨越奇緣。咁我唔係好識介紹嗰堆嘢嘅，不過簡單嚟講咧就係我哋有好多高結構嘅訓練同埋低結構嘅訓練，有20幾項嘅一啲嘅歷奇活動嘅設施喺香港嚟講咧都幾獨特啦。譬如我哋有個巨人千秋，因為我有玩過，我覺得好刺激啊嚇。咁咧就點玩嘅咧？就將你咁樣咧就一路升啦，咁啊拉到你即係8米，離地8米高。咁你驚唔驚啊？唔驚啊！我呢冇難度喎，咁啊我有啲難度噶嘛嚇，拉到8米高，然之後咧你自己要撳一個掣咧，就決定你要唔要接受呢個挑戰啊嚇，喺呢上邊咧要做一個決定，同埋咧去突破自己，即係考好多嘅自信心啊，個人嗰種嘅膽量同埋堅毅，咁咧就放咗個掣落嚟，跟住你就好似玩海盜船咁啊，咁啊對住個海有好大嘅離心力，好震撼㗎，好好玩㗎嚇，咁當然唔係淨係玩啦，玩嘅背後其實係好多即係好多信息啊，好多個人嘅反省啊，突破自己啊，生命嘅挑戰咧可以帶出嚟嘅。咁呢個全港獨有㗎嚇，仲有我哋有跨越十字架啦等等嘅設施，咁都係好精彩嘅。咁啊，你哋上網睇下點樣報名啊參加，咁我哋係好歡迎，亦都係好想咧大家可以用到呢個地方咯嚇。咁係咯，我哋50週年啦，仲有咧基督徒聯軍，我哋今年咧好想突破1萬人嘅目標啊嚇，咁而家唔係好夠數啊嚇，係啊，我都想大家一齊咧嚟努力，唔係為咗個數字，而係咧為咗咧我哋都去擴展神嘅國度啊，好嘛？咁咧隊員啊，你哋咧要咧101，好嘛？101咧，你哋一個帶多一個咧同學仔朋友仔，你3嚟分隊，我哋讓咧少年軍嘅團隊咧繼續去壯大，亦都咧喺少年軍呢一個運動嘅裏邊咧去得到咧神同埋福音嘅好處，我祝福大家咧就鋪枝散葉，好嘛？為上帝咧嚟到擴展國度，多謝大家。